Yo， 單丁走天涯同你踩過界。咁今日踩邊條界呢？今日就踩翻我最熟行嘅房地產呢條界。但係今日呢，就喺新宿呢邊。咁之前都帶過大家睇過好多美食啊、旅遊啊、玩具啊，乜都睇過晒啦。今日呢，就睇下屋，咁啊睇下大致上同多倫多嗰啲有咩唔同 ，condo 大概幾多錢啦？咁喺度買係要需要咩流程啦？咁啊，我都有考慮過，譬如第時啊，喺度投資啊，或者喺度退休啊，咁啊都作一個參考，咁啊學下嘢。咁啊今日同咗個前輩，佢就帶我睇幾款，帶我睇2-3個唔同嘅 condo， 咁啊亦都會帶我睇一個獨立屋，佢哋呢度叫一戶建。咁啊一陣間睇下啊，大概要需要幾多錢，同埋幾多大，咁啊要買嘅話，要需要啲咩流程，咁一陣間詳細同大家講解一下，立即去片。咁咧第一等咧，我哋就睇呢等，咁啊睇上去都有差唔多20層樓咁高嘅，咁一樣啦。哥哥仔咧就會去嗰個 lockbox 嗰個攞鎖匙噶啦。咁啊呢一等樓咧就話係2000年落成嘅，咁啊而家係25歲左右，咁啊睇下佢哋裡面嘅嘢靚唔靚啦。咁呢個位就叫做西早稻田。Thank you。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到嚟呢個新宿嘅早稻田區，咁啊一入門口啦，呢度就有呢個panel 同埋有啲儲物櫃咁樣樣，幾好嘅，都幾大空間其實，冇我想象中細，咁啊碌咗彎其實都唔錯嘅，咁啊呢度有個洗手間啦，咁其實佢係專門真係洗手，同埋呢個位咧。而家暫時就撤離咗，係俾洗衣機用嘅。咁啊，呢度係一樣啦，比較多人知道嘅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啦，即係沖涼房啦。咁啊，空間都唔錯。咁啊，呢棟樓咧大概就725 square feet。咁啊，呢個係一間房。咁啊，而家係2樓嚟嘅，2樓。咁啊，有翻冷氣機喺度啦，咁啊個 closet 都 OK。咁呢邊咧就做翻獨立嘅馬桶喺邊，分開翻。咁呢邊咧就有廚房，咁啊細細地，咁但係其實絕對夠晒用㗎，仲係用明火嘅。咁個星都好大啊！咁啊呢度仲有另外一間房啦，或者你可以用呢個叫做den啦，係。咁其實都係房嚟㗎啦。咁因為有2個窗嘅，然後有翻獨立嘅冷氣機，咁係一個堂門，咁一樣有翻個衣櫃仔，咁都幾好。咁啊，最後呢度有個偏廳，或者你都可以攞嚟做多一間房嘅。咁其實都好大空間，可以做到好多嘢。咁啊呢個價格大概係7200幾萬 yen， 咁啊可能相對嚟講就係等於72萬加幣啦。咁佢又唔係高樓層，佢係喺2樓嘅。2樓，咁我哋出一出個 balcony 搞一搞，咁啊2樓。咁啊，同加拿大差唔多噶啦。咁啊，一關咗門咧，就完全唔錯。咁而家今日天氣都幾好。咁就咁樣一眼睇晒。咁其實相對嚟講，加埋都有成3間房。咁啊，相對嚟講都唔錯嘅。同埋我亦都問咗呢個中介哥哥仔，大概呢度嘅租金係27萬左右，27萬左右，係啦，即係大概2700蚊加幣咁上下。咁就其他觀眾自己運算翻美金同埋
幾個港幣啦。咁啊，成間屋暫時呢個睇完第一間，我都覺得幾唔錯嘅，係啦。咁就我哋再期待下一間。陽光正好，仲冇琴日咁凍。咁我而家就喺呢個早稻田區嗰度行緊啦。咁啊，同呢個哥哥仔去睇樓。咁我覺得其實早稻田佢喺新宿裏面咧，真係旺中帶靜啊。咁我覺得睇完之後，想像中咧係好好多。即係成日會覺得新宿呢邊啲嘢，東京啲嘢全部都細啊。咁其實都唔係嘅。咁啱啱嗰間咧，其實都差唔多係一個3房嘅戶型嚟㗎啦，700幾尺。咁啊都唔錯。咁我又唔記得佢有冇車位，陣間要問埋。咁管理費又唔算高，咁租金都還可以啦，係啦。咁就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是、我哋如果冇呢邊身份嘅咧，咁喺海外嘅買家咧就係、是、唔可以貸款嘅，咁要全款購買。咁我暫時咧就能力有限，因為我擁有中國人傳統嘅特質。咩特質啊？貧窮。好嘢阿奇。又或者可以融資咧，同啲朋友融資喺呢度自個業。咁耐唔時旅居嘅時候就嚟用一用，又或者到時再睇睇。咁啱啱我間應該就好快冇嘅，因為其實個戶型都真係幾好嘅。我未上車喎，我未上車啊！咁我哋好快又再睇下間 ，Let's go。咁一路行就一路同大家講解下，如果喺日本買樓係需要有咩流程同有咩注意事項啦。首先要知道嘅係喺日本買樓咧係唔可以攞到居留權嘅，只有通過讀書同埋工作先可以申請。咁當然仲有同日本配偶結婚都可以嘅。如果有咗居留權同收入證明咧，咁好容易就可以申請房屋貸款噶啦。日本係冇限制外國人喺當地買樓嘅，非居民可以隨便購買，而且擁有該物業嘅所有權。但係非居民就難以申請貸款啦。但係非居民亦都有機會可以喺日本當地揾到同你國家相對應嘅銀行分行辦理，例如台灣或者香港地區嘅銀行分行，只要有入息證明都可以做到5至7成嘅貸款率。希望你依家已經有咗最基本上嘅理解，咁依家就同我哋繼續行，一路觀賞下街道嘅風景啦。咁而家又立即睇第二間，咁呢個301，咁呢度有個叮當啦，係啦，日本最興嗰啲，咁呢度入嚟。好，我除下鞋先。咁入到嚟嘅間隔同啱啱嗰間差唔多，因為佢係左手呢邊咧，又係獨立嘅沖涼洗手間啦。咁呢度佢稍為裝修新啲。咁呢間大概係2001年嘅，咁佢可能稍為翻新過一下，又或者當其時嘅裝修就係靚啲嘅，係啦。咁佢又做咗少少decoration 啦，即係我哋所謂嘅 staging 啦。咁陽光好好呢間，係啦。咁擺個呢個大概係單人床左右啦。呢個應該係單人床 single size 嘅。咁應該呢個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係啦，乾濕分離嘅馬桶呢喺呢度。咁呢度一入嚟嘅大廳，咁呢個個採光度非常好，係啦。咁有晒 pot light 有成，咁一樣係用明火，可能即係亞洲人都係中意翻用明火去煮食，咁又係有啲 decoration 所謂嘅 staging 嘢啦。咁呢度有個儲物櫃，咁呢間咧就冇啱啱嗰間咁大嘅，但係可能 for 我一個人住咧就啱啱好。咁呢個係一個房啦，咁佢係呢個咁樣嘅趟門。咁呢度好大間房啦，呢度就即係可以做 master 啦，咁但係就唔連洗手間嘅，因為佢哋呢邊都全部唔連洗手間嘅。咁呢度就係一個廳啦，咁廳可以喺嗰邊擺翻前面呢個位就擺翻啲食飯台啊，咁可能喺呢個位就擺電視啊。咁而家啲人都唔係好睇電視噶啦，都係睇即係電話啊、iPad 啊、睇 YouTube 啊咁樣。咁呢度望落去咧就珠江道啦，呢間都唔錯。可能成日嚟日本玩嘅你，亦都未必會留意到喺東京居水馬龍嘅繁華都市中，居然都仲可以揾到旺中帶靜嘅居住環境。喺度嚟呢度，你有冇心喐喐呢？咁最後同大家 wrap up 一下啦。呢度呢個位咧就叫做半天町啊。咁喺3樓嘅，咁呢間咧就大概係細過啱啱嗰間少少，咁係602 square feet。
咁啊陽台都係差唔多less than 100 square feet 啦。咁呢間咧就01年起嘅，咁但係佢裝修風格就新過啱啱嗰間啲啲。咁就睇上去其實都比較適合我哋而家年輕人嘅口味嘅。咁管理費大概3萬1啦，租金都係27萬左右嘅。咁啊差唔多。咁但係呢個區咧就好似話係比啱啱嗰個區要靚少少，好少少。咁但係地產哥哥仔咧，中介咧佢自己個人揀咧就揀啱啱嗰間，因為嗰間大啲同埋多啲房。咁但係如果我自己住嘅話咧，我啊中意呢間啦，係啦。物超所值，鬼貴都值得俾啊！咁啊呢個車站名叫牛入啊，咁啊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嘅。好，我哋下一個位置機。咁平時喺多倫多咧，我帶人睇樓就睇得多啦。原來跟住靚仔哥哥咧去睇樓咧係另外一個感覺。因為喺唔同個區天氣好去睇樓咧，原來個心情都幾好嘅，同埋係有一種嚮往咯。咁所以我喺我自己嘅工作範圍，我都係一樣嘅。雖然我係做服務嗰個，但係我亦都係會有期待，可以幫到客人揾到佢想要嘅嘢，解決到佢嘅問題，同埋係揾到一個好合適嘅家，係一個未來嘅家園。完成到呢件事呢，我嘅心情係好好嘅，同埋真係幫到一個家庭係好多好多。所以喺多倫多，如果需要買樓啊，又或者投資啊、房地產相關啊、管理啊，一樣都可以揾我嘅。咁啊，不過今日我就係做顧客，就轉一轉俾大家睇。咁啊，前面哥哥仔就帶我繼續去睇啦。呢啲咪專業咯。如果熒幕前嘅朋友仔想買樓，亦都可以留意小宋哥哥嘅聯繫方式。依家咧就行緊去睇呢個我最期待嘅獨立屋啊！咁今日天氣好好，又唔算太凍，咁啊要揾一揾個獨立屋喺邊個位嗰度先。咁而家我哋呢個位咧就叫做高馬地啊！咁啊高馬地呢邊咧就都係新宿嚟嘅，咁啊多翻一啲獨立屋，咁啊會新起嘅。不過佢而家新起啲獨立屋咧就相當嚟講係細少少，而且係冇車位嘅。咁但係價錢都係平翻少少，就同啱啱我哋 condo 嘅價錢係差唔多嘅啫。咁啊而家期待一下。咁啊同埋呢度咧都唔係話真係咁多人係用車嘅啫。因為佢交通比較方便，咁啊搭電車啊、搭火車啊、搭巴士啊都好方便嘅。咁啊同埋呢度係有好多唔同嘅學校啦，咁係算一個校區嚟嘅。咁喺度無論係做投資啦、自住啦，又或者做呢個民宿咧，都一樣冇問題嘅。咁我哋又期待一下，睇下呢間究竟係點樣樣。咁我最中意嘅呢個獨立屋，咁同埋佢因為冇車位嘅原因咧，咁相對嚟講又平翻些少嘅，大概都係同啱啱 condo 啊差唔多價錢。咁喺我身後面咧，呢一等同呢一等咧都係一戶建，即係我哋嘅獨立屋啦，即係叫 detach 啦，係啦。咁全新嘅，咁你見到呢兩個就係個正門啦。咁啊反一反俾大家睇一下。咁就一黑一白啦，因為佢係應該係同一個建築商起出嚟嘅。咁就窄少少，咁啊同埋前面係冇車位嘅，咁但係你喺度擺下自己啲私人物品咧，完全都冇問題。咁啊事不宜遲啦，入去睇下，感覺都幾好啊！咁啊，因為新起啊，就同以前平時喺啲日劇啊、電影啊同埋動畫片對面睇嗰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嘅，因為嗰啲係舊式少少嘅。咁啊，呢度一入嚟就有個乾濕分離嘅廁所啦。咁呢個位咧，即係佢未安燈嘅。咁呢個可以做一個細嘅一樓廳或者一個房。咁啊，到時安翻燈就得噶啦。係啦，咁啊都有衣櫃喺度。咁啊，一直上去睇啦。唔想去住，咁我哋留咗呢個。呢個係最好乾濕分離嘅一個淋浴間啦。咁喺呢度有個星盆洗手盆啦。咁喺度做擦洗面啊、化妝啊。咁啊呢度立即就上去一條窄窄啲嘅樓梯啦。咁啊有扶手有成嘅。咁上嚟呢度，間隔都唔錯。咁喺呢度算係正式嘅飯廳啦。飯廳就咁樣樣。咁一樣明火煮食，咁新派少少嘅，因為始終全部都新起嘅，咁就嚟呢邊，咁有啲儲物櫃喺度，係啦，咁呢個位就係洗衫嘅，係擺洗衣機嘅，咁有幾個細細地嘅窗，佢唔係落地窗，咁但係咁樣望到出去，
咁就採光度都還可以，係啦。咁呢度都有啲窗碼嘅，其實同握手樓差唔多。咁啊冷暖氣喺度調啦。咁啊呢邊嘅獨立屋偏向咧就可能冇我哋加拿大嗰邊嗰啲獨立屋嘅暖氣咁足，咁呢度有少少凍嘅。咁啊上到嚟3樓呢度啦，3樓呢度相當於就係一個主人房啦。咁佢個樓底又唔算好高嘅，我隻手腳啱啱掂到，大概可能都係得8尺樓底嘅。咁佢就冇起到咁高，但係又留咗個天窗，咁就總體嚟講都唔錯，係啦。咁啊，出去睇埋個陽台或者露台啦，叫做咁啊，都幾好嘅。咁出到嚟都幾好，喺度可以即係 barbecue 啊、嘆下茶啊咁樣都真係十分之好。咁啊，呢個價錢都唔會太貴，咁啊大概係6900萬呢個日元，咁啊同啱啱 condo 嚟講係差唔多價錢嘅啫。咁我覺得呢啲都可以考慮入手嘅。咁同埋呢啲可以攞嚟做民宿啦，又或者同幾個朋友仔夾份買，或者作為一個 retirement 嘅。不過就都要行樓梯，咁所以睇下如果係 retirement 嘅話，你睇下更加中意係呢個 condo 啊，定係呢個獨立屋啦。咁啊，面前呢間我哋就唔係今日睇嘅，就咁啱喺隔離嘅啫。咁呢個呢就大好多啦。咁相對嚟講有翻車位啦，呢度可以泊到車。咁啱啱呢個體積呢，都應該有啱啱嗰2間屋夾埋咁大嘅。咁呢間就睇上去就應該係比較適合嚇。咁當然個價錢會啱啱翻倍啦。啱啱嗰一間呢，大致上就差唔多7000萬 yen 啦，就當70萬加幣左右啦。咁呢一間就大概應該要130萬加幣，即係1億3000萬 yen 啦。咁觀眾自己轉翻做呢個美金同埋港幣啦。咁就總體嚟講呢個區真係唔錯嘅。咁今日都好多謝哥哥仔帶我睇咗呢啲咁嘅區，同埋了解咗當地嘅房地產。同大家介紹咗咁多，有冇話想立即移民，又或者揀定你嘅心水樓盤呢？咁究竟係揀公寓定係一戶建比較好呢？其實都係會因人而異。如果想退休又或者有更好投資回報率呢，就揀公寓啦。因為公寓更受年輕人嘅歡迎，而且有數據顯示之後公寓仲有良好嘅升值趨勢。如果你好似我咁時常會旅居，而且冇咁快會退休嘅話呢，咁一戶建就係你不二嘅選擇啦。因為你可以將佢經營成民宿又或者 Airbnb， 咁佢就可以幫你節省一啲空置嘅成本啦，而且可以等你旅居翻嚟嘅時候，仲可以慳翻一筆住宿費添。如果大家覺得東京嘅屋都仲係稍為貴咗少少，咁你亦都可以考慮東京周邊嘅千葉地區，同樣嘅大細，平均只要2500萬至3000萬 yen 就已經有所交易啦。咁但喺交通方面呢，就會有所犧牲啦，因為千葉距離東京鬧市係所需要1個鐘頭或以上嘅車程。咁如果你係會揸車而且唔怕冚呢個話呢，咁千葉將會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同樣嘅價錢，你就會喺千葉將得到買一送一啦。我身邊亦有唔少個台灣朋友喺千葉係買過多過一個物業嘅。咁希望今期嘅節目亦都可以幫到你，早買早享受，不過遲買都唔使貴幾嚿。可能係80-90後嘅你，不如立定心水部署一下啦。因為喺日本嘅吃喝玩樂都真係幾過癮嘅。希望我同你都可以盡快願望成真，親身感受一下日劇當中嘅生活。感謝你睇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亦都可以繼續支持我，幫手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同埋順手 follow 埋我嘅 IG， 咁我就可以 share 更多新奇有趣嘅資料俾你啦。我哋一齊追求更高品質嘅生活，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